惠康同百佳鬥足咁多年，連廣告都鬥得咁精彩，到底有幾多句口號，幾多段畫面，係你哋最記得最深刻嘅呢？佢開心，因為百佳請佢做首席賣手兼品質控制主任。講到熟悉，我相信大家絕對唔會忘記百佳最經典嘅黃老太。當年個駝背形象，揼住個印仔，四周圍格價，一句至底精明眼深入民心。如果做唔到百佳樣樣品質佳，佢就唔叫黃老太。冇錯，一切都要多謝黃老太嘅努力工作。老婆啊，孫女食嗰隻餅喺邊啊？而另一邊嘅惠康就主打星光熠熠嘅明星陣，羅蘭姐、胡楓哥、嘟姐鄭裕玲，仲有黎耀祥、福祿壽都拍過惠康廣告，溫馨又夠晒體面，完全唔輸蝕。你咁百厭，我唔睬你。咪住，係咪平㗎？我買得嘅梗係至平啦。惠康平通街貨品，講到明全城至底。買抵咗，冇俾人呃，嗰種滿足感，好似賺咗咁樣。今日賺咗22個3啊！新年再慳多啲啦 ，baby！我恭喜你發財啊！好運不咁生，阿姐，祝你升官發財，皆大歡喜，喜氣洋洋。我要攬購物籃啊！啲嘢好抵啊！廣告都鬥到咁精彩，口號梗係都唔執輸。百佳同惠康兩邊互相比拼，到底佢哋各自有幾多經典金句？你又記得幾多？哥哥，嗰啲要買啊，點揾你啊？我成日都喺你身邊嘅啦。百佳至底精明眼，專人為你格價。至底精明眼，百佳牌優質系列，優質生活，優質之選。至好當然係百佳。慳得多，靚得多，嚟百佳，樂趣多。慳得多，靚得多，嚟百佳樂趣多。百佳幫你日日賺，百佳幫你日日賺。我面積要確保每一包蔬菜交到顧客手上，都知道佢嘅來源。仲有百種方便，佳品超值同埋百般用心，皆因你買得安心，係百佳多年嘅保證。嚟惠康買嘢同佢一般超級市場有乜嘢分別？你買百佳口號咁出位，惠康梗係唔執輸啦。佢哋又有啲咩金句應對？一齊睇下。嚟惠康，你慳得多，少數怕長計啊！嚟惠康慳得多，惠康平通街，平通街至底惠康。慳得1蚊得1蚊，爸爸，我買咗你1個鐘。錢賺得嚟唔易，識得點用就更加唔容易。慳得1蚊得1蚊，時時入去惠康，齊人食晚飯，你屋企滿座。惠康為你家，惠康日日為你。百佳、惠康幾十年嘅廣告大戰同口號 PK， 你又係黃老太一派，定係羅蘭、胡楓嘅惠康一派？兩邊咁多經典金句，你最記得邊一句？評論區話我知啦。